呢餐之後，我真係愛上咗順德菜。大家好，我經常被叫錯名字的禪旭，專登帶粉絲過嚟佛山千燈湖食一間收埋喺繁華都市裏面嘅一個正宗順德私房菜。 Let's go！ Let's go！ 門口擺住大隻龍船啊！疊滘呢邊咧龍船文化好重㗎，好出名個漂移龍船啊！呢度環境真係好靚。係啊，沉浸式園林景觀喎。順德菜啊，不時不食啊，啲咩嘢啱季節嘅？松茸咯，我哋啲松茸係喺香格里拉空運過嚟嘅，新鮮嘅北極貝同埋仲有一個衝浪。哦，呢個可以搞㗎。外位上啦，海鮮咧有啲咩海鮮？海釣嘅公式番仔可以外位上嘅清蒸。我哋啲海鮮咧都係每日2點鐘喺珠海嗰邊龍鳳鋪撈翻過嚟嘅，比較新鮮嘅。順德整個魚生咧有啲咩魚生推薦？今日翻咗條潮魚喎，我哋做日式刺身。呢個靚嘢喎。三文魚嗰啲食得多啦，可以試下呢啲比較少甜啲嘅咯。上咗個前菜吞拿魚沙拉，淺淡沙拉開嚟食。過嚟食順德菜點少得點個魚生呢？呢條靚嘢啊，海釣嘅池魚王，肉係片晒出嚟嘅，大個魚頭打包翻俾阿媽煲湯。海釣池魚王呢，其實好難得㗎，好少地方有得食㗎。呢個油脂幾鬼靚，點點芥辣豉油。魚腩位啊，口感好爽㗎，真係好鬼鮮甜。我中意食順德菜啊，嗰啲食材都係食嗰啲當季啊、新鮮啊、靚嘢嘅。打孖嚟嚇。翡翠琉璃富貴蝦，咁樣顯得我隻手又粗又短。呢個富貴蝦你睇下，好大塊夠厚身，係第一次食咁大隻嘅瀨尿蝦，真係好鮮甜。嗰個肉質好正，啖肉啊，同埋咧富貴蝦喺咁多海鮮裏面，嗰個肉質啊特別鮮甜啲嘅。雲南松茸嚇，衝浪北極貝，魚骨熬出嚟濃湯啊，衝浪衝落去。好有儀式感啊！靈魂葱花呢個湯真係靚啊！新鮮空運嘅雲南松茸，再配埋北極貝，真係要試下呢個湯。個松茸係好爽口、好鮮甜。平時屋企咧好中意咧買啲大少少嘅松茸，切片點芥辣豉油，又係好鮮嘅。直接攞湯沖熟嘅北極貝。順德菜就係食材原本嗰種鮮甜。呢個賣相靚啊！昆侖鮑腐，大隻鮑魚，龍躉皮啊，攞嚟一齊燉嘅，上面淋滿鮑汁，下面就係鵝掌鋪滿。我覺得要先食呢個龍躉皮，滿鮑汁夠晒入味，好有韌性啊！同埋嗰個鮑汁咧少少甜嘅，好嘢味。個龍躉皮原來咁好食啊！滿膠汁嗰種口感，同埋咬落去咧真係識爆汁咁樣。哇！呢個餸我係第一次食，之前視頻有見過，見到家支派自己買一大張翻去自己整，原來咁好食㗎！呢隻鮑魚嚇夠厚身，清蒸海釣東星斑，淋啲豉油落去。呢個東星斑按位上嘅，每人一條，佢唔係好大條嘅啫，但係真係夠新鮮啊！呢餐之後我真係愛上咗順德菜啦！果然東星斑啊，個肉質好鮮嫩。椒麻雪花牛仔骨，呢個牛仔骨煎得幾香下，幾大塊嘅。好嫩滑，當牛油味油脂好香，果然雪花嘅咧口感啊零舍唔同啲，俾少少椒麻落去更加惹味。椒漬冰川茄呢個做法咧係將呢個冰川茄炸咗下嘅，俾啲椒漬汁，外面炸得好香口嘅，裡面咧係好鬆軟嘅口感。點嘅食材好新鮮，同埋都係靚嘢。特別嗰個池魚王刺身啊，可遇不可求。隔離千燈湖商圈10分鐘車程，廣州過嚟又好方便，環境又靚，夠晒隱蔽啊，啱晒我哋呢啲咧中意食靚嘢嘅。佛山仲有啲咩好食咧？評論區同我再見，來不及我說。